大家好，我係伊時能源行政總裁 Eric Chan。不經不覺，我哋嘅青少年繪畫及填色比賽已經嚟到第4屆。今年我哋亦都係第一次將我哋呢個比賽延伸到去澳門地區。今年嘅參賽作品超過1000份，所以能夠嚟到呢度參加我哋呢次嘅頒獎禮，佢都係精英中嘅精英。Hello，我叫文樂琪，今年8歲。我畫咗呢幅畫呢，有伊時貓同埋好多唔同嘅動物，佢哋就喺日常生活裏面做嘅嘢，全部都係同石油氣有關嘅。我係中學及大專組嘅楊文日啦。咁我今年18歲，我就畫到啲有人情味啲嘅畫面啦，就好似係喺屋企入面會用到嘅石油氣啊，或者係我哋香港特色嘅大排檔都會成日用到石油氣嚟煮嘢食，咁樣去引起多啲人哋對於原來我哋社區中都有好多地方用到石油氣嘅。叫咩名啊？我叫郭偉琪，今年幾多歲啊？我3歲半。我哋喺幅畫入邊，我哋學習咗原來石油氣係好重要嘅喎，係咪啊？係啊。可以令到啲車點㗎？捉㗎。